我講我以前嘅感情就係3個月啦，頂籠啊。咁女朋友我都唔知有幾多個啦，數唔到。一腳踏幾船，周時都會有出現嘅。唔識去愛咯。咁追隨我而家係可以一路愛我太太啦，都愛咗10幾年。但我自己係拉仔嚟嘅，最細一個。咁我對上有2個家姐。我爹哋媽咪感情唔係好好，但係都好錫我。關係唔係好，不過就冇離婚咯。咁我2個家姐都好錫我，即係差唔多我等於係有3個媽咪，基本上要乜都係有乜，有咩好嘢都係俾我先嘅。養成咗一個比較任性嘅一個性格，比較自我中心嚇。咁譬如舉個例，佢感情方面都係自我中心。總之我以我感覺行先。之前嘅男女關係非常混亂嘅。通常嚟講，我大約即係新鮮感期，可能即係3個月，跟住之後嗰3個月咧就係頂落去嘅啫。3個月頂唔順啦，咁啊分手，揾咗第二個咁樣，或者係已經有第2個啦，咁所以就分手。因為唔識愛啊嘛，咁淨係尋找新鮮期。我試過努力嘅，不過就係最努力都係3個月。跟住3個月之後就已經覺得嗰個女仔已經係唔中意啊，或甚至乎覺得佢有啲討厭。女朋友我都唔知有幾多個啦，數唔到啦。一腳踏幾船，周時都會有出現嘅。唔識去愛咯。拍拖一段最長時間，一般嚟講半年到啦。其實係頭嗰3個月就新鮮感，跟住冇咗啦，就冇咗啦。半年一個，半年一個。淨係去到一個咧，係我男性嘅朋友都睇我唔起嗰個地步啊！我都唔敢話嗰陣時我愛我自己嘅，但係我只係可以咁講，係真係完全係唔識得去愛啊！冇愛一個地步，去到就係我哋成家移民去加拿大。我媽咪買咗佢自己份保險，因為佢話俾我哋聽啊嘛，佢有咩事咁我哋知道佢有買咗份保險。我第一時間就喺度諗緊，咦，我媽咪幾時死咧？我算下先，我媽咪大約幾時死？咁我大約幾多歲？嗰陣時咧，我啲錢可以夠做啲咩咧？就係咁樣，唔識得去愛。我以前咧，其實喺加拿大嗰陣時生活，都有遇到好多基督徒嘅。其實我覺得信耶穌嘅人係，你信乜都好，你信耶穌係最傻一樣嘢。因為對於我嚟講嗰陣時，我係唔信任何宗教，我覺得宗教只係一個心靈嘅寄託，即係一啲人唔叻嘅人先至去揾呢樣嘢信，揾嗰樣嘢信嘅啫，唔現實嘅。咁尤其是基督徒咧，真係好傻嘅，又話自己為我哋釘十字架啊，又呢樣又唔得啊，嗰樣又唔俾啊，咁都好順嘅。咁直至到我翻嚟香港啦，嗰陣時係去一間公司嗰度做嘢，咁有個秘書就坐喺個大堂門口嗰度。嗱，嗰個秘書佢係一個好犀利嘅基督徒，佢凡人行過，佢問過又好，冇問過又好，都會邀請你翻教會嘅。嗰陣時嗰個速遞哥哥好慘噶，我睇住佢日日都要諗點樣推佢啊，因為佢日日都要交信俾佢嘅。跟住有一次就係我覺得既然佢又成日邀請我哋去食飯，咁有一次我就算啦，都人哋咁邀請我咁多次，我自己諗唔到點樣推佢啦。咁好啦，同佢一次去聽佢講耶穌啦。佢就同我講咗個見證嗰陣時，我唔知咩叫見證啦。咁但係我覺得即係心理作用嚟嘅啫，即係咁啱都咁巧啫，邊有咁多咩神蹟啊咁樣啊？咁去咗之後咧，就我唔知台上嗰個人講啲乜嘢，但係我就 get 到一個信息，就係原來我自己都有一個問題，就係我好中意買嘢嘅，我好中意使錢嘅，使錢對於我嚟講唔係一個難度，因為我自細都係俾中慣啊嘛。原來係任何一個產品，佢由一張白紙去到設計，去到製造，去到包裝，由幾千人嘅努力，為嘅就係吸引我一個人去買嘅啫。咁我係冇辦法抗拒去買呢個產品。咁我覺得好有道理，但係冇答案。我知道原來我有個問題，但係冇答案。咁我結咗婚之後，咁當然初初都以為自己有改變嘅。咁但係又係3個月，我就即係覺得，原來我冇改變過。當然我哋都唔會離婚啦，即係唔可以離婚。但係都唔得㗎。我覺得我唔愛佢都好難搞㗎喎。咁我亦曾經都有祈禱咧，點樣咧？我同神諗埋㗎啦。主啊，我幫你諗埋㗎啦。不如咧，你帶佢返天家，咁咧我就可以娶個第2個咯。咁亦都冇違反。咁當然啦，你又冇睬我啦。咁但係個弟兄教我就一路宣告每日宣告我愛我太太，
咁初嗰陣時咧，宣告完就即刻嗌交嘅，即刻就嗌交。但係我 keep 住每日都宣告咯，直至到有一日有把聲音問我：如果我而家接走你太太，你會點？佢嗰刻我千祈唔好，我需要佢，我愛佢。咁我就知道我改變咗，又唔識得去愛。即係我講我以前嘅感情就係3個月啦，頂籠嚇。咁到我而家係可以一路愛我太太啦，都愛咗10幾年，但係就冇咗嗰種3個月之後就覺得佢唔新鮮嗰種感覺。對於我嚟講咧，嗰個由冇愛到愛咧發生喺我身上，呢個係一個超自然嘅。咁我信咗耶穌之後，我可以經歷呢樣嘢，我覺得呢個係最奇妙嘅一樣嘢。我識得愛我太太，我覺得呢個真係好緊要。因為夫妻關係對小朋友影響都係好深嘅。我嗰陣時生咗個小朋友，我哋基本上都已經好少嗌交啦。咁有一次都真係嗌交嘅時候，我見到小朋友係好無助嗰個樣，見到爹哋媽咪嗌交，佢個樣係好無助、好懼怕、好冇安全感。嗰陣時佢好細個，但係佢都可以用個表情話到俾我聽咁多嘢。所以我知道夫妻關係唔單止我哋夫妻，但係對小朋友好。最近我係經歷緊啦好大經濟嘅困難，但係我好滿足，因為我有一個好好嘅家庭，有一個好好嘅夫妻關係。嗰個滿足感係大大掩蓋咗我嗰個困難嘅恐懼。我覺得呢樣嘢係我最大嘅得著，亦都係我最好嘅得著。我只可以咁講，一個咁複雜嘅環境，有生命就唔係咁簡單嘅嘢，一定有人創造一樣嘢建立。你亂咁喺沙灘度亂咁撥啲沙，係唔會撥下會有個城堡走出嚟。一定要有人去建造。即係我係唔相信一個咁美麗有生命嘅一個地方係任意可以爆出嚟，同埋人係尋求緊愛。無論你係好想你要賺好多錢又好，你要去盡世界各地，好多人每個人都有唔同嘅理想，但係佢背後都係尋求緊愛，每個人都係需要呢樣嘢。但係由我一個唔識得去愛到有愛，我都俾唔到個方法嚟，所以我自己都唔知我用咩方法可以得到呢個愛，所以我非常之珍惜呢個愛，因為我好深信呢個愛係神俾我，而呢個愛係就正係我同我太太同埋我一家好需要嘅愛，所以我係好感恩。